白色衫咧就係快翼鋒。咁而家咧吳偉超一個直線咧搶俾前鋒自己嘅隊友啦，呢個貝迪里。咁啊，但係高尼路咧就腳長，將呢個波咧勾出呢個底線，就輸個角球嘅。咁開賽之後咧，啱啱咧只有咧係幾分鐘嘅時間啫，開個短角球，然後最後咧係金冠軍咧線入去中間呢個波咧睇到啦，原來就咧係南華嘅球員啊，呢個梁成傑咧就咧係擺烏龍嘅。咁佢線一線㗎，相信咧線咧應該批一批少少啦，令到後邊嘅龍門咧係冇辦法可以咧係挽救嘅。鍾浩然咧亦都估唔到自己嘅隊友咧咁樣可以將呢個波咧係批翻後。咁啊當時咧令到佢完全係冇準備嘅，亦都係替咧快翼鋒咧打開咗紀錄。咁喺極短促嘅時間之內咧已經係出現咗紀錄㗎啦。我哋再睇一次，金冠軍俾咗姚學文，姚學文就唔攞㗎，俾翻佢喎，即刻錯入去中間。中間都唔知邊個頂到啦，咁可能心急之中咧，梁成傑想救波啊，咁再加上個波有內西咧，咁令到佢咧擺咗烏龍嘅。我唔知點解呢個波佢得低腰嚟頂，如果用腳勾燒呢個波，可能佢唔使擺烏龍嘅。佢得到咁低嚟頂呢個波咧，已經係時間又乜嘢都已經係蝕底晒嘅。烏龍之下咧，就而家咧係白衫嘅呢個快翼鋒呢一球波領先，咁睇睇南華嘅反應係點啊？俾翻出嚟謝利左腳咧，啄埋喺中間頂到。好嘢！呢個波竟然間啲助攻嘅邱建威咧頭槌建功喎，咁啊亦都要講講咧，呢個係快翼鋒嘅守衞，竟然間咧走漏咗呢個身材矮細嘅邱建威，俾佢升起點埋入網添，細估唔到邱建威個頭咧都建功啊！1-1啊，好迅速咧就南華咧追成平手啊！咁啊蕭國基都冇晒符，唔知係咪殘眼啊？見眼都懵埋嘅，睇唔到個波來使咩啊？睇睇嗱，謝利一斬升起嚟頂嘅咧就係邱建威嚇威仔嚇。一頂，啱啱貼住離底啦，入網1-1，迅速追成平手南華。好啦，咁啊南華嘅進攻啊又係，留呢波咧留錯咗啦，留咗落迪恩嘅腳下，跟住咧比為呢邊踩個直線咧敷到前面，射唔射咧？唔係射，你個撞牆啦，冇錯。督過嚟呢邊咧射省到人，跟住偉仔再翻腳連環施射之下咧，譚兆偉咧又替快翼鋒咧係建功，右線咧領先2-1啊！快翼鋒嘅擁躉咧好高興啊！哇！擲死啊偉仔，佢想咁多個擲落去，張浩然又冇晒符啊！呢個波有啲拖泥帶水嘅，事實上嗱，呢個波鬧埋佢啦，基寶咧篤過嚟呢邊，困得兩棍困翻出嚟落分兩偉仔腳啊，都好黐腳啊！呢個波偉仔射得好問㗎啦，竟然間咧又得2-1啊！快翼鋒領先。咁呢場賽事咧，可觀之處咧就真係咧入球咧係多啊！咁啊喺場上面咧亦都係好好嘅氣氛。嗱南華咧雖然落後緊，但係依然有機會。哇！呢個波真靚啊！咁但係咧守門員蕭國基咧亦都好嘢啊！將個波咧飛身一托走啊！嗱朱大咧呢場賽事咧係第一次起腳嘅啫，就射一個靚波。咁但係咧俾呢個蕭國基飛身托走咧仲靚啊！好啦，個球開出嚟頂到，哎呀偉仔咧護翻空門啊！影緊少見啊！偉仔咧翻嚟包到咧護空門，又入一球波，又護一個空門。米路咧就好緊張啦，因為自己球隊咧係落後緊啊！依然咧喺上半場嘅賽事，咁啊右手邊嘅進攻俾個直線，陳志光落到低彎出嚟靚啊！基本頂到，哎呀呢個波爭少少咋！我相信如果呢個波基本能夠咧頂中到龍門框咧喺柱邊嘅話，應該有機會入啊！嗱呢個時候睇到基本反轉嘅手咧，初以為佢有啲咩問題，原來好彩冇事啊！哇！呢個白都話咧睇咗咁多年波咧，近幾年嚟講咧呢一場都算係精彩㗎啦！好啦，咁啊賽事咧進入下半場啦。咁啊睇睇咧係謝利呢個換翻過嚟，留意啊呢個波咧係譚志偉咧係整跌咗個潘文迪，但係球證咧就冇示意嗰個吹罰啊。咁啊比賽係繼續啊，咁啊繼續之下咧，迪恩咧推住個波一路打過半場，咁啊見到隊友走位立即俾過嚟，咁啊最尾啦個波去到右手邊，由呢個葉學文一級定，冇人 mark 啊，係應該好輕易出個靚波啊。咁啊真係啊，咁啊出個波一批咧就基寶一批入，咁啊成為3-1。相當之關鍵啊，因為較早前我講過啦，潘文迪咧喺呢個對方嘅禁區邊咧俾譚兆偉咧係整跌咗，球證就冇吹罰，示意比賽繼續。咁因此咧我哋再從呢個角度先睇潘文迪一推。雖然啦偉仔揚起隻手是清白，咁但係無論點都咧，潘文迪嘅跌咧就由偉仔造成嘅，但係球證就話唔吹呢球波，覺得冇事，就俾迪恩咧係殺上嚟。咁因此咧就迪恩咧係推上嚟之後咧就由葉學文喺右手邊咧將個靚波，造成呢個南華咧係落到3-1。咁呢個時候咧輸到3-1咧，對南華係認真不利啦。冇錯啦，咁啊但係仲有機會㗎，因為比賽嘅時間仲有嚇。執法球證咧就係德川央春啊，咁啊來自咧係日本嘅。咁喺今次咧銀牌嘅總決賽特別咧安排嘅執法球證嘅。咁啊南華呢有個罰球嘅智利開入去呢個波高嚟到頂得靚啊，應聲係入網啊，2-3。
咁啊，真係亦都係啦，係我哋見到5個入球之中咧係比較最清脆嘅一球啦。咁啊，蕭國基咧再次失手喺呢個咧係頭球嘅攻門之下，咁啊佢2次失手咧係輸咗呢個頭槌嘅啫，一個就優點啦嘅頭槌啦，咁第二個就係呢個而家我哋見到慢動作呢個咧高尼路嘅頭槌壓落去正，好實淨啊，整得好靚啊！咁啊而家咧落下一球就南華，咁機會咧有再次係有翻啦。咁啊基普喺歐國嗰邊咧幾金冠軍，咁啊潘文迪咧就一路追啊，但係唔到。高尼路買一鏟個波迎落喺咧金冠軍腳下，俾入去中路啊，姚文一立之下一射呢個波，哎呀又閃咗梁成傑嘅身咧就彈入網嘅。咁啊加埋上半場個波咧，梁成傑咧就兩個都係喺入球之前咧係同佢個身體係接觸過嘅，又再度咧拋離一球啦。冇辦法，真係冇辦法，因為咧係快通嘅優點咧，今年嘅場就佢哋嘅突擊係特別快嘅。有金冠軍啦、貝迪里啦、姚學文嗰啲速度都快，咁仲有咧陳志剛、楊希智呢啲球員咧個個都有咧係速度嘅，咁所以特別咧適合打嗰種咧突擊嘅踢法。嗱呢個波咧就喺龍頭影到啦，係點樣擺烏龍嘅慢動作。唉，擺咗2個烏龍，梁成傑真係慘啊！咁都唔想嘅。好，睇繼續比賽又點啊？鬥爭位嘅時候咧有得拗撬。好啦，呢個高尼路咧頭槌一續咧又仲多粒喎，哈哈！頭槌連見2功啊，高尼路。啊！呢個中堅犀利啦，仲有罰球角球咧搏上嚟咧係頂頭槌，果然咧係收效喎，2番頭槌建功。咁啊，蕭國基都冇晒符啦，冇得抱怨啦。事實上咧佢係高人一等啦。再睇睇啊，呢個角球咧借力開入嚟，高尼路升起最高點咧，側立咧作一個地波入網，冇得玩夠啦。好啦，睇下繼續比賽又點啦嚇。咁已經係4-3，仲有同一啦！哎呀，呢個波高尼路掹跌咗個基寶喎，咁呢個波球證一定俾牌㗎，冇錯啦。基寶咧已經推過咗佢㗎啦，佢喺後邊掹3成個基寶咧掹跌咗球證咧，俾張黃牌高尼路啊！郭家明發通教練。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有啲拗撬啊！嗱，大家咧鬥攞位嘅時候，哇！你睇，高尼路側一除個基寶個面啊，爽好彩側唔到。咁大家鬥攞位嘅時候咧，就高尼路咧就一除又除咧，想執落基寶嗰邊卒之咧，球證咧就詢問個旁證之後咧，俾多張黃牌高尼路，加埋咧較早之前佢掹跌基寶嗰一個黃牌咧，就2黃1紅啊，俾球證咧驅逐離場。咁啊南華落後之下咧，仲更加咧係少打一個人喎，10人應戰喎，咁啊變咗好不利啊！好啦，咁啊。謝利咧就係替南華開出呢個角球，哎呀基寶都翻嚟救波啊！浪出咗冇遠，哎呀嚟呢個勁射點就散中人咧彈翻出嚟，哇！一個快速嘅反駁啊！基寶哨咗一程，一彈咧彈過嚟啲佩迪里點啊？過咗一個出啦！呢個波出到，我都俾入啦！呢波姚學文跪定喺度作個波入網，好快起兩個贏一個金冠軍啦！一個咧佩迪里啊呢類嘅快翼咧就冇到啊！南華啲守衞亂晒大龍。好啦，拋嚟2球波啦，5-3嘅紀錄啦，日快通贏到。咁啊睇嚟咧呢場賽事咧，南華大勢已去啊！咁最關鍵咧就係連入2球波嘅高尼路咧被趕出場，咁啊加上咧係快攻呢啲突擊真係快，嗱呢球波又係一個反擊，咁啊佩迪咧連過幾關之後將波 send 出嚟啊！咁啊姚學文啱烏低個頭，亦都係頂到。咁啊上完比賽咧係有啲時間嘅，咁啊對南華嚟講當然唔可以放棄啦嚇，打少個人咁但係都要踢㗎。嗱呢個波咧，哇一路扯埋嚟呢個謝利，咁啊守門蕭國基都驚啊！咁啊不敢怠慢，唯有將波係拍出界。咁啊最終咧係南華就輸波啦。咁最後我哋訪問過郭家明同埋梁守志，睇下佢哋對呢場賽事有咩意見㗎？我諗我而家係相信點係第一次係真係相信係輸俾球旁證啦，因為如果佢嘅準則係一致，如果佢係清楚睇到咁多球波，我相信今日唔應該係輸波嘅我哋。我覺得自己11個球員今日亦都係打得唔曳，包括後補出嚟嘅，我哋盡咗自己努力。當然快攻亦都盡咗努力。蕭國基今日打出佢嘅超水準，亦都打得真係唔錯。不過我諗最主要就係真係靠旁證。如果今日有人話俾我聽，今日我哋呢邊嘅旁證同埋中間球證，如果係公正嘅，我相信